如果你以為刁曼島只係得潛水、浮潛、夜潛，你就錯啦。呢度仲有 ATV 越野、森林入邊露營，仲有 Ligo 天大支嘅雪糕，唱 K 唱到夜晚。Oops Disco 喺刁曼島最南端有一個被時間遺忘嘅角落，佢叫 Milkat 霧古村，一個被時間遺忘嘅小漁村，冇遊客打卡點，冇 WiFi。冇便利店，但有海風、有山、有星星。但係令 Milkat 真正與別不同嘅，唔止係佢嘅人情味，而係村後面聳立住兩支巨型花崗岩石峰 Dragon Horns 龍角峰。兩支石峰高達700幾米，尖鋭直立，好似兩隻龍嘅犄角，插入雲層之中，氣勢磅礴。佢哋係刁曼島最標誌性嘅地貌，亦係攀山發燒友心目中嘅極限挑戰。登上龍角峰唔容易，你要穿越茂密嘅熱帶雨林，踩過濕滑嘅泥路，單住樹根，拉繩索，手腳並用，攀上近乎垂直嘅岩壁原路，你會聽到風吹樹葉嘅聲，見到樹林間穿插嘅猴子，甚至會有老鷹喺空中盤旋。登上山頂，成片南中國海盡收眼底。天同海喺你眼前連成一線，刁曼島周圍細水小島都變成咗風景畫入邊嘅不足。呢一刻你會明白 Milkat 唔係旅遊景點，佢係大自然嘅一段詩。龍角峰就好似守護刁曼島嘅巨龍，沉睡億萬年，靜靜注視住人來人往。佢唔係為咗被征服，而係要你學識敬畏。如果你只去過刁曼島嘅沙灘，你未真正見識過佢嘅靈魂。下一次記得行多一步，走入 Milkat， 望一望龍角峰，嗰度撞住刁曼島最神聖嘅呼吸。Broccoli, broccoli, coba broccoli saja.